唔使再睇呢一隻手仔啦，半截身，吳彥祖同埋 Lisa S 嘅愛情結晶品尋日曝光啦。彥祖囡囡手曝光，鬼妹仔似足父母，眼眉鼻就似媽媽，嘴唇同埋下巴就似爸爸。no 就唔係我講噶，係 Lisa S 自己講噶，仲話飛言個名係爺爺嫲嫲改嘅，因為佢哋成家人都中意非洲同埋大自然喎。除咗呢一張溫馨合照，呢一對非典型夫婦仲送咗罐愛心姜味曲奇俾傳媒食住睇相啊，係用奶粉做藍本嘅。其實 sweet 爆嘅仲有2R 嘅黃婉君，喺微博鋪仔仔嘅爛瞓豬樣，仲教人湊仔。其實你唔做歌手，仲可以做育嬰達人喎，唔使搞到好似羅敏莊寶貝女陳真咁，被花師奶龔嘉欣抱到扁晒嘴啊！